場咧，我就等咗好耐㗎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觀察咗人民力量好耐，我覺得佢哋嘅成員同一般嗰啲唔係人民同泛民嗰啲咁嘅團體有好大分別，就係人民力量嘅成員好年青，係咪？人民力量嗰啲成員好靚仔，係咪？人民力量嗰啲成員好靚女，係咪？係嘛？出動個靚女打小人，都真係100年以來開埠都未見過啦，係嘛？真係鵝頸橋嗰啲阿婆都驚冇得撈啊！袁利明幫你咁樣，佢收開50蚊張，袁利明5萬蚊張，你都要俾佢打啦，係嘛？嗱，就有阿慢必咧，就以前咧就做電台，收埋自己，大家為咗民主或者人民力量，慢必都要慢慢咁樣逼出嚟，係咪？嗱，而家就興咩咧？而家就興啲咩慢食啊、慢活啊。嗱，而家我哋人民力量就要靠慢必，唔緊要，慢得嚟都要必啊！有小心使得萬年船啊嘛！嗱，其實今日咧，人民力量咧就好晏先 call 我，佢話咧：你快啲過嚟撐場㗎喎！點解咁晏先 call我？我今日 family day，佢話唔係啊，本來有個更有份量嘅嘉賓咧就約咗話嚟嘅，但嚟唔到啊！佢喺北京啱啱上機嘅時候俾人扣留咗啊！原來佢寫㗎艾未美嚟啊！艾未美咧個名唔好啊，嚟未啊？未嚟未啊？未都話未咯，唉，又未嚟，咪艾未美咯，次次都未嚟嘅。嗱，今日我聽新聞，艾未美咧喺北京機場咧話好似嚟香港開會，就嚟唔到。佢表面係開會，實際係嚟呢度撐場。因為要一個夠份量嘅人啊嘛，咁我而家縮地水，我艾未美執咗我就嚟呢度撐場。咁啊嗱，我覺得咧今日咧我哋人民力量咧要遍地開花，開咩花？開咩花？茉莉花冇錯，唔係字花，唔係流花，係茉莉花。不過咧就好可惜，呢個茉莉花咧就去到呢一個利比亞咧就茉莉花就冇得花，就夭折咗少少。但係喺中國咧就唔知係咪參考咗呢一個日本對付輻射嗰種方法，即係日本咧就對付輻射咧就唔俾佢擴散啊嘛，就有3部曲。第一部曲咧就咩咧？灌水，跟住咧就冷卻，然之後咧就乜嘢咧？就用啲石屎水泥咧就密封，跟住就方圓沙里，寸草不生。咁而家咧內地咧阿爺就學咗呢招，首先哇啲茉莉花開喎，就放水咧就維穩啊嘛，係嘛？邊度冇錢放水，俾多咗好嘢你哋，嗰6000蚊都係放水之一。咁跟住咧放完水咧就倒石屎啦，倒啲石屎落去，即係冷卻咗，倒石屎。啲石屎咧即係起樓啦，係嘛？喂，起翻啲居屋咧，起翻啲先租後買啦，起翻啲樓，咁有啲灌啲石屎落去咧就崩住，咁呢個茉莉花就陰功啦，哇！